好好食喎！呢個手撕雞。呢間啲嘢都 OK 㗎。係啊！哇！嚟呢度就一定要買呢個，好好食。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陳師奶嘅 channel。今日咧就約咗朋友啊嚟到旺角去家屬食火鍋。佢哋嘅醬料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可以隨住唔同嘅口味去自己調配。而飲品呢，就有好多自家製嘅果茶、竹蔗茅根、洛神花茶、檸檬茶等等，任君選擇。佢咧有啲自家製嘢飲，咁我就攞咗個咧椰青水試下先。星期三、星期五飲嗰間都唔好貴㗎，300零蚊。飲落去淡淡地，打造咯，冇限時。好似係椰青。因為係假期啊嘛，我哋係食完之後去。好啦，而家我攞一個洛神花茶飲。個洛神花茶咧，唔係我飲開嘅洛神花茶味，有少少怪怪地，我放棄啦。咁個洛神花實在太難飲，我就攞咗個咧檸檬特飲嘅，咁我睇下又服唔服咯喎。聞落去就香檸檬味。有幾間分店？飲落去幾好飲喎，好香檸檬味。之前幾年前又唔會話好酸，好飲啊！呢個檸檬好香。茄子。任食小食麻醬手撕雞，試下呢個先。好好食喎！呢個手撕雞。呢間啲嘢都 OK 㗎。係啊，呢個手撕雞咧，佢個醃佢個汁咧，就落咗少少花椒油，佢有芫茜，亦都青瓜、紫洋葱，撈埋個味道咧，佢唔會冚過晒個雞味。佢個皮唔係好厚，但係好香。小食子間皮蛋，佢個皮蛋咧都軟糯嘅。佢個紙薑唔會好辣，少少酸。呢個係椒鹽白飯魚，係喎，其實花椒咪貴咯。食佢嘅豬皮。放落去一陣先食啦。佢個皮咧都係脆㗎。好食。喂，個小籠包好靚啊！我哋小食都嗌咗小籠包，佢個醋咧就插咗喺嗰個小籠包入邊㗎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試嗰個小籠包，嗰個擠啲醋入去先。成功擠咗啲醋落去啦，小籠包都 OK 嘅，但我嫌佢個皮有少少厚。炒蜆係啊，好。佢個蜆嘅醬汁咧就唔會話太濃，個蜆咧就唔係話太肥，少少瘦，但係都 OK 嘅。我試下呢個茄子先，佢呢個係炸茄子，再加個芥末醬。哇！嚟呢度就一定要買呢個，好好食。嗰個炸茄子咧，個皮咧係外脆，咁嘅茄子咧入邊又軟，又點埋佢呢個芥末汁，好好食。呢個紅糖糍粑，我啲方法都好多地點㗎啦。睇下，唔係我佢入邊係個紅糖啦，外邊咧佢即係不斷咁，即係今係有啲好似好幾集係糯米嘅皮包住，廈門有去啦，好遠喎。都叫得㗎，係好脆啊！但係咧，啱我幾鐘高鐵咯，你自己去啊嘛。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甜嘅，所以個紅糖餡咧我就麻麻啦，但係唔差嘅佢。我哋專攻佢啲小食啊。
呢個咧就係涼拌魚皮，試下佢啲魚皮先。佢啲小食真係好好食，佢啲魚皮咧係好爽嘅。跟住咧佢就話，咁咧入邊咧有埋啲芫茜啦、因為我哋會青瓜啦、我就會同佢講話，其實我花細生啦，嘅啫然後咧加咗少少豉油、花椒油，好香。仲有啲蝦公魚乾，個口感好好喎。我哋咧繼續再食佢嗰啲小食，嗰啲小食真係好出色，基本上每個小食都係好食嘅。呢個蝦多士，有黑松露㗎，點配喎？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餸嘅海鮮，椒鹽瀨尿蝦。呢個同我啲 friend 去咗食一間係嘅。呢個係蒸海鮮嘅師傅，食到佢好厚肉。係啊，但係咧，跟住我佢我食三百元，我都食三百元邊度咁樣，喺度罐頭啊。仲大嘅，佢芫茜好新鮮，好脆。試下個豬皮先，佢個汁好入味。四強啦，我哋嗌 BB 辣就唔會話好辣。係咪啊？試下個雞先，訂機票。佢豬皮同雞都好入味啊！但係我略完個雞咧，個牙口咧就唔係好夠㗎。而家咧就食埋佢第二轉加嘅豬皮。唔係厚嗰啲豬皮，呢個豬皮咧，唔知係咪浸得唔夠？我覺得佢咧有少少韌。好佢咧，好似係未炆腍咁樣。咁咧，我哋食完第一轉雞煲咧，就可以咧揀呢一度嘅湯底啊，去打邊爐嘅。咁我哋再嗌一個新嘅鷓鴣湯。呢個咧係五指毛肚燉鷓鴣，試下個湯先。個湯都好好味喎，好濃味喎。個湯都好甜。但係飲落個湯咧，有啲咧，我係咧食呢個嘅日式放題嘅時候咧，飲嗰啲咧花膠雞湯，但係就冇咁濃咯。下個牛肉先，呢個就限量嘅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食個 B 餐㗎。咁佢有 A 餐同 B 餐㗎。咁 A 餐咧就係有刺身啦，有海鮮咁樣嘅。咁我哋咧，因為有朋友唔食刺身啊，唔食海鮮，咁我哋就嗌咗個 B 餐。其實 B 餐都好豐富啊。佢呢個咧就係限量嘅海鮮啦，有魷魚啦，有貴妃蚌，有生蠔、蝦、龍躉，同埋你睇到兩大隻蟹啊！而家食下啲海鮮先。個蠔唔錯喎，個蠔都有啲蠔味嘅。我哋食完之後就去睇戲咯。有少少渣，而家食埋個雞髀糖。我都冇睇戲啦。如果唔係亞信做監製，我都唔去睇啦。食魚，個魚咧都幾好食嘅。為咗可能不過有少少渣要點豉油。我哋開咗個群。個蝦煮好啦，試下先。個蝦咧好淡啊，有蝦味，都鮮甜嘅。呢個餐個蟹我哋錄咗啦，先試個蟹蓋先。因為應該係即係我啲試過嘅，好甜喎！呢蟹入邊啲膏先，佢入邊都有膏㗎。都有膏㗎。可以。我哋叫咗竹笙黑豚肉牛肝菌、淮山水果粟米鵝腸。好啦，鵝腸錄好啦，試下先。
鵝卷應該係新鮮嘅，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咧，我淥咗可能好韌啊，但係食落去咧就係好香嘅鵝啊鴨味嘅。牛肝粉好爽，但係咧就唔係話好濃嗰啲菇菌味咯。試多次牛腸先。如果大家嚟食鵝肝嘅時候咧，唔好淥得太耐啊，會好硬。有個竹笙，喂，竹笙好好食喎，竹笙真係好好食。佢嗦晒嗰個湯啊，好好食啊！竹笙好甜啊，因為個湯甜啊嘛。其實我都覺得生蠔都好食喎。係。個生蠔都好食，菠菜都好食。好啦，頭先好大條嘅淮山。個淮山好食，好得意喎！好似烤白咁嘅。佢呢度啲蔬菜啊、菇菌咧，好出色。我成日要坐呢個對面冇話㗎，我成日要交對面。水果粟米。我哋嗰兩隻擺好似好大塊。你等佢食咧，我哋應該擺佢落去，等佢食得有啲價值。哇！呢個粟米咧，我哋清埋呢個豆腐先。好爽，好甜，好甜咪好似食緊雪梨啊，食緊蘋果個口感，好甜。佢呢度嗰豆腐咧好出色喎，好滑，好滑嘅豆腐，好濃嘅豆味，好食啊呢個。最後加咗個手打烏冬熟埋個湯汁，烏冬好食，好似手打烏冬嚟啦，好煙煙韌韌。咁我哋食 B set 嘅餐啦，咁咧都會可以有咧任食嘅雪條㗎。咁我就攞咗呢一個咧係芋頭，咁整固一下先。如果咧你嚟加索呢度食咧，食到刺身食到海鮮嘅咧，其實A 餐都幾抵嘅，因為佢海鮮又任食啊，飲品又任飲啊，有啲特色飲品咧又包埋嘅。咁如果你唔係話會食刺身啊海鮮嗰啲，咁食 B 餐都應該 OK 㗎。因為咧頭先都影咗啦，已經有一個嘅刺身拼盤啦，有牛肉啦，仲有一啲嘅無限添加嘅小食啊，火鍋嘅調料，仲有啲甜品添。呢度最好嘅特點咧就係唔限時，你可以5點食，5點開始食，食到去咧佢收鋪都得㗎。好搞笑嘅。朋友聚會就十分之啱啦，就唔使咧成日都要諗。都幾搞笑。食完呢一餐，但係又未傾夠喎，又要諗第二個地方，再下一場。咁唔使轉嚟轉去，就一個地方已經搞掂啦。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分享啦。拜拜。臨走記得點讚、關注、收藏啊！